像塵沒掩蓋着前事，心鬼單是無言，流行亦沒辦法磨滅。層疊線索誰刪剪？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收斂極盡人前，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擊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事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擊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目標中間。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之前搞逆權侵佔嗰陣時啊，就鬼死咁齊心啊！而家咧就你督我，我督你。如果而家我轉做污點證人咧，我講出邊個係兇手，咁我條乜鬼嘢非法處理屍體罪，嗰個官係咪會判輕啲嘅？阿 Sir 咩咁？我知道真正嘅兇手係邊個？殺死達哥嘅兇手就係明姐。唔使審啦，狗主席咧一定係攞碌棍走去搏死阿達哥。計我話咧，阿孤寒友先最大可疑啊！佢可能就係兇手啊！唔排除中間有人講大話，或者3個人都有講大話。唯一有一個 point 咧，佢哋係口徑一致嘅。大家都話案發當晚嘅8點鐘，屋企啲燈斬咗一斬咯。案發嗰晚啲燈斬咗一斬。邊個？邊個？Paul Sir？你就係兇手。多得鐘，唔好意思啊，我啱去咗廁所啊。Paul Sir 啊，我啱啱好似聽到你話邊個係兇手啊？佢話我係兇手，我都想聽人哋解釋。殺咗佢喎，你仲唔係兇手？死老鼠！我阿爸同我講，住喺呢度3樓嘅七嬸同佢提過，呢棟樓咧啲燈周不時都會斬一斬。我就醒起，嗰3個租客嘅口供裏邊亦都曾經提過，喺案發當晚呢度嘅燈都斬過。舊樓裏邊嘅電壓唔穩定，有呢種情況出現，一啲都唔出奇啊！所以我查過電力公司，附近嘅電壓站喺案發當晚的確有維修工程。案發當晚8點鐘啲燈斬一斬，好可能係因為維修過程所造成。不過我仲醒起一樣嘢，我細個住過喺呢度，我好記得呢度啲老鼠係特別多，老鼠咬爛電線嘅情況係好普遍。我想上嚟案發現場睇下有冇呢個情況。所以你就特登熄晒燈。冇錯，我啱啱咪見到隻老鼠喺矮櫃嗰度，你一入嚟一開燈，隻老鼠想匿埋就撞咗埋去牆邊嗰啲爛電線嗰度，電死咗。Sorry。係啦，你上嚟做咩？冇啊，聽 Ada 講，嗰3個租客都提過，當晚8點鐘嘅時候咧，啲燈咧有斬過一斬。我同你嘅估計一樣，我估計舊樓裏邊嘅所有電線咧都一定好殘舊同埋破損㗎啦。再加埋你依家你已經查過電力公司，咁啊證實咗當晚咧係有維修工程嘅，咁就已經解開咗我咁耐解開唔到疑團啦。我喺解剖嗰條屍嘅時候，我發現佢右手食指上邊有一笪燒傷咗個痕跡。呢個傷痕應該係死者死之前所造成嘅，而且我估計係死者觸碰到屋裏邊一啲破爛嘅電線，而導致手指被燒傷。我嘅諗法同你一樣。事發當晚8點鐘，因為電壓站嘅維修工程影響，呢度成棟樓嘅燈都斬咗一斬。嗰盞台燈嘅燈膽亦都燒咗，死者就以為係個插蘇鬆咗，於是乎就伸隻手入去矮櫃後邊，諗住拍翻實個插蘇。第一個唔小心隻手就唔覺意掂到地上面一條爛咗嘅電線，觸電，所以右手嘅手指頭就俾電燒傷咗啦。通常普通人接觸到240伏特或以上嘅電流咧，都有可能出現心律不正，甚至乎神志模糊。死者好可能想直接走入浴室沖個涼，以為咁樣可以清醒一下。死者因為暈下，就冇留意到入浴室之前有一小級，隻腳一仆一閃，成個人就中咗入浴室裏邊。
而呢個門級就留低咗死者交拖喺鞋底嘅污跡。而死者兩個膝頭上面嘅淤血，應該就係佢跣低嗰陣跪跌喺沖涼缸邊所造成嘅。現場浴缸嘅水係冇滿瀉，我估計呢個時候嘅浴缸水係未浸到死者，直至到明姐入嚟揾死者之前冇耐，啲水先至浸到死者，導致佢窒息而死。而一個正常人暈咗喺水裏邊唔夠3分鐘，就會肺積水，呼吸困難而導致死亡。我睇過呢盞台燈，個燈膽的確係燒咗。只要我哋喺條爛電線度揾到屬於死者嘅皮屑，就可以證實我哋嘅推論係正確。咁就麻煩你啦。喺死者屋企矮櫃後邊嘅爛電線發現嘅皮屑，證實咗係徐世達嘅，咁亦都證明我同 Mandy 嘅推論係正確。徐世達係唔小心觸電，引致暈眩，短暫失去咗知覺，先至會唔小心衝咗落浴缸度浸死嘅。估唔到徐世達嘅死係屬於意外，仲以為嗰3個租客真係要謀財害命添。通常你哋搜集證據就係為咗將兇徒繩之於法，但係今次偏偏呢，就幫3個嫌疑犯洗脫嫌疑。應該咁講，我哋工作嘅目的係揾出真相，唔俾兇徒逍遙法外。同埋絕對唔會冤枉任何一個無辜嘅人。要做到無枉無縱啊嘛！我知啦，兩位最佳拍檔。點都好啦，今次都要多謝你哋。其實我要唔該你阿珍，如果唔係你話俾我聽，嗰3個租客曾經講過話啲燈斬過一斬，我哋都唔會聯想到死者係死於觸電。應該仲要多謝一個人，係我阿爸，全靠佢。真係唔關我事㗎。爸，係咪先啦，細爸？邊邊坐？我坐。爸，仔，你喺度啱啦。點解你會喺度？爸 Eva，係我 call 阿 Eva 嚟嘅。咁我想差館啊，咁大件事，梗係要揾個律師嚟㗎啦。嗱，阿 Sir 啊，我依家唔係必要同你講，有咩嘅我大狀心保會幫我講㗎啦。我邊啲咩事啊？阿世伯咧就同呢3位喺街度嘈起上嚟，啲伙計咧就勸佢哋唔掂，又請晒佢哋翻嚟，而家等緊入去口供房落口供。你講清楚好啲喎，唔係我要同佢哋嘈啊，係我經過見到佢哋嘈交啫噃。喂，你又講得清楚啲啊！我哋唔係嘈交，我哋追數。係啊，喂，追咩數啊？當初我哋講好話夾份整個電表啊嘛，家陣層樓我咗，而家要嘔翻啲訂出嚟，有咩咁嘅道理啊？我點解唔整啊？俾人啲訂我先，咩冇道理啊？哎呀，而家分鐘踎監啦，整乜鬼啊？踎你個頭啊踎！阿爸，佢哋都係追數啫，都唔關你事㗎。我見一場街坊好心勸下啦，啊點知佢話我喐手喐腳，我啲功夫人嚟㗎嘛，啲動作梗係大啲㗎啦。阿 Sir，實情咧就係佢哋推我嘅，好彩我馬步扎得穩咋。喂，你冇屈我哋喎！喂，我哋已經炒咗㗎啦，仲踩碌腳啊？我報順興啊，有嗰句講嗰句啦。哎呀，唔係阿 Sir 咩？就冤枉。唔係㗎，唔係㗎，唔係㗎。好啦，徐世達已經證實咗係死於意外㗎啦。我都話唔係我殺㗎啦。不過我哋會控告你哋非法處理屍體罪。阿 Madam 啊，法律不外乎人情啫，我哋都係驚冇一層樓先咁做啫嘛。你哋根本多此一舉，徐世達嘅死根本唔會影響你哋逆權侵佔。哦，你意思即係話，即使大哥死咗，個官都判層樓俾我哋啊？冇錯。佢而家攞唔攞翻層樓啊？如果你哋當日發現達哥死咗，即刻打電話報警，法官好大機會將層樓判俾你哋。只可惜你心存歪念，唔單止冇報警，仲棄埋條屍添。你做咗咁不義嘅行為，我相信個官係唔會判俾你哋咯。你咪流㗎你啊！早啲講啊嘛你！大哥點解唔早啲講啊？喂，你3個好咯喎嚇，好難唔難爛我新抱？你哋仲係咪人嚟㗎？到依家都仲唔知衰啊？注定你哋冇樓住㗎啦，挺踎監啦你哋！講咩啊你啊？喂，你哋好啦，嚟緊仲要上庭㗎，揾個律師睇下點樣幫你哋仲好啦。孭緊保唔好再搞事啊！我幾時都話㗎啦，貪字得個貧，佢哋3個為咗層樓啊坐監，你話幾唔抵啊？係Eva，咁依家層樓點處置咧？如果徐世達冇直系親屬，政府就會收翻個3個單位。所以啊，個天係公道㗎，心地唔好嘅人啊，係唔會有好日子過啊！等嗰3條友仲鬧你啊啦！算啦，爸，佢哋知道教訓㗎啦。我送你翻屋企先啦。唔使啦，你請我買啲靚黨參，我今晚要煲北芪黨參雞湯，補中益氣啊！Eva，你要飲多幾碗啊，補翻下至得啊！阿爸，你飲得幾碗先啱啊？頭先幫我口鬧人，要補翻啲中氣㗎。你就唔使啦，我幫到半句口。咁嘅環境，我再加多把口啊！我驚阿爸炒到虎鶴雙燕拳出嚟。喂，男人啊，要一夫當關至得㗎。Eva就講得你啱啦，今次冇功勞，飲少碗啦。上車啦，爸。睇住啊！
早晨。早晨啊！食咗早餐未啊？哦，我食咗㗎啦，喺屋企。你今日咁早嘅？同平時差唔多啫。哦。其實咧，上次你同阿寶哥講話乜嘢胸圍大字咧，我以為你講緊我啊，所以我就將啲酒溝入咗你杯 Ice Tea 嗰度啊。Sorry 啊。乜你胸圍真係有字嘅咩？Sorry，其實我都唔啱㗎。我飲醉酒咧，我亂咁嘴人㗎啦。你嗰下唔係你嘅 first kiss 喎。Sorry 啊，我 first kiss 俾咗媽咪喎。咁好啦，我俾我爹哋。其實咧有樣嘢倒翻轉我媽咪俾咗我，我唔知道我有冇俾咗你嘅。唔係好明，你可唔可以直接啲啊？OK， 我意思係我媽咪生我出嚟嗰陣，佢遺傳咗乙型肝炎俾我㗎。咁好彩啊！乙型肝炎，咁你即係意思係你食咗一啖 ，maybe 我傳染咗俾你嘅。Maybe 啫。Maybe 啫，六合彩我就 maybe 唔中，不過凡係有人傷風感冒，喺我身邊打個乞嗤咋，我都會中招㗎。上一成班人啊，去食盤菜啊，個個都冇事啊，淨係得我講落七彩咋，呢啲死梗啦，死梗啦！不如我揾個醫生幫你 check 下。其實如果真係中招嘅話咧，只要你注意下飲食咧，唔煙唔酒，真係冇事㗎。唔制啊！我成世人最中意食海鮮㗎，你叫我唔食海鮮，不如叫我去死，我去死算啦！其實唔食海鮮咧，仲有好多好食嘅嘢㗎嘛。例如尖東有一間叫做 Lancy Steakhouse， 佢啲 Angus beef 一流㗎，出晒名㗎。我請你食啊！哇晨早流流咁有食神啊嚇！嗱，聽者有份啊！咩有份先？尖東喎 ，Lancy Steakhouse 嘅 Angus beef 喎。喂，我聽好多朋友講嗰間唔錯嘅喎。個價錢仲好得啊！嗱唔緊要啊 ，Angel 話請喎，嚇！哇，咁點係啊？乜意思啊？幾時食先？我 book 定台啊！擇日不如撞日啦，今日唔食都唔知有冇機會食嘅，就今晚 dinner 啦。好啦，好啊，多謝 Angel 啊，多謝。Jim， 我咁啱經過呢頭，諗起有啲嘢要同你講，咪直接上嚟咯。好，坐低講。我哋食住晏講都得嘅啫。喺呢度講唔得嘅咩？好 ，OK。冇，尋晚咧我就同 Doctor Wong 通過電話，佢話阿敏嘅進展咧好好，仲冇以前對人咁有戒心，學習緊點樣照顧自己，咁你應該安心晒啦。阿敏終於可以開開心心咁過生活，真係好啊！哇！咩事啊？冇啊！忽然間我頭好赤啊！我隻耳裏面咧仲聽到咣一聲添，唔知做咩咧？你之前試過咁嘅情況未啊？你 Henry 揾你啊！你 Henry 揾你啊！你爺爺你 Henry 揾你啊！你 Henry 揾你啊！喂，爺爺 ，Mandy 啊，我而家喺日國醫院啊，你即刻過嚟啦！吓？點解你去醫院㗎？我要做個檢查，嚟咗先講啦。哦，我而家即刻嚟嚇。冇咩事啊？我而家即刻要醫院啊！小心。我同你去。你唔使咁緊張喎，博士佢可以自己親自打電話俾你，應該唔係大件事嚟嘅。你唔明㗎啦，我之前叫佢做 body check 好多次，佢都嫌麻煩唔肯做㗎。今次竟然自己入醫院喎，佢一定係好唔妥。你諗多咗啦。唔係我想諗多，係唔到我唔信啊！我細個有一日又係咁樣頭昏腦脹，仲聽到嗰下咣一聲添。嗰日我媽咪爹哋就出咗事，呢啲係不祥之兆嚟㗎。我而家得班爺爺一個，我真係唔可以俾佢有事。喂，婷姐，放鬆啲，冇事嘅。你都係唔好揸啦，等我嚟啊！嚟啊！爺爺，你見點啊？你嚟做咩檢查啊？做心臟檢查啫嘛。做心臟檢查？你見心絞痛啊？
幾時開始㗎？我咩事幹都冇㗎，我只係收到風啊！呢間醫院啊嚟咗一個新嘅心臟科醫生 Dr. Wing 啊，佢高大威猛，又靚仔又有型啊！你入嚟醫院做檢查，急 call 我嚟，就為咗要我見到 Dr. Wing 啊？係啊，我起晒佢底啊 ！Dr. Wing， 哇！除咗高大威猛、有型靚仔啊，拍得住我後生嗰陣之外，佢仲未結婚㗎，筍盤嚟㗎！哇！我俾10個 like 啊！你千祈唔好再走步啦！誒，你都嚟咗啊？我同 Mandy 一齊嚟嘅，不過頭先同佢泊車啫。唔該 ，Mandy， 你冇嘢啊嘛？我真係唔知點答你啊！我洗個面先。Mandy 冇嘢啊嘛？你似乎玩大咗啦。咩啊 ？Mandy 佢一知道你入咗醫院，佢就好擔心。頭先擔心咗單衝紅燈啊！喂，停車！我都未見過佢個樣咁緊張。點會咁㗎？一日都係你嘅。我？如果你唔係對 Mandy 懶閒咁啊，又冇誠意又冇表示，我使咩揾咁多嘢嚟搞啊？你嗰個好人入醫院做檢查咩？其實我好有誠意㗎。有誠意，亦加得幾錢力水啦！你使唔使我同你搞啲機會出嚟啊？唉，唔使啦。放心啦，博士，我知點做㗎啦。嗱，不過你咧，下次仲想介紹醫生俾 Mandy 識，千祈唔好再用入醫院呢個藉口啦，知唔知啊？得啦，下次我做咁玩咩？喂，查實佢知道我打咗電話俾佢，應該係冇事㗎。我同 Mandy 傾下偈嘅時候，佢就覺得個頭好痛，同埋聽到轟一聲。佢話呢啲咧係不祥之兆。對上一次有咁嘅情況咧，就喺佢爹哋媽咪出咗事嗰日。唉，其實就有咁啱得咁巧嘅啫。咁我而家都咩事幹都冇，咪證明唔係咩不祥之兆咯。真係傻女嚟嘅。其實 Mandy 嘅爹哋媽咪發生咩事？鐘博士，到你做檢查啦，你跟我嚟啊！哦，小心。不如我喺度等爺爺啊，你走先啦。唔緊要，橫掂冇嘢做，我陪你。今日真係唔該晒你啊！唉，真係有啲失禮啊！要唔要啲忠告？你想提醒我以後遇事要冷靜啲。我係想你面對你童年嘅陰影。不如你話俾我聽，當年你爹哋媽咪發生咩事，等我同你做個心理評估啊。嘿，你嘅心理學家唔係好中意教人話過咗去就係過咗去，要向前望，唔好諗咁多嘅咩？其實過咗去嘅嘢冇乜好提啦。其實我都唔想同你成為醫生同病人嘅關係。你我 client， 咁我哋就好難進一步發展㗎啦噃。仲食唔食 lunch？ 食。但係可唔可以唔喺呢度canteen食啊？做咩啊？你怕醫院啲嘢寡得滯啊？我係驚你撞到個靚仔心臟科醫生啊！喂，呢張點啊？好唔好啊？你唔係俾爺爺激親嘅咩？仲諗住送禮物俾佢啊？嘿，我爺爺出名老頑童嚟㗎啦，我邊嬲得佢落啫？佢啊已經扭耳仔認錯㗎啦，話下次唔好再咁嚇我。咁都好，起碼佢會自動自覺去做心臟檢查。係㗎，喂，我出咗啦，幾叻仔啊，心臟一啲事都冇。喂，你俾佢嚇過嚟喎，你估你使唔使 check 下啦？誒，我諗我要咯。其實咧，我覺得咧，你爺爺同我媽咪咧都一模一樣，兩個咧方式我哋會嫁唔出咁。啊，不過你好啲，你有嗰個阿 Jim 頂住。你都要 check 下個心啦，個 Dr. Wing 都不知幾好啊。你爺爺話嘅啫喎。喂，我爺爺介紹得俾我啊，唔會差得去邊嘅，你諗下啦。咁不如你諗下呢度先啦，你買唔買㗎？我買㗎，不過唔知揀邊張啫嘛。喂，呢張好唔好啫？呢個都 OK 喎。shopping 完去埋 high tea 咧就 perfect 啦。去邊度 high tea 你話事啊？嗯。睇嚟有人 high 咗支針喎。好熱啊！除
喂，佢自己除嘅啫喎，又唔係我哋叫佢去咯。係咯，睇下啫。行翻警署啊！走啦，差人大晒咩？係咯，又咪你上衫走啦。啲朋友剔咗嘢啊！唔關你事啊！唔好阻住啊 ！Apple， 你點啊 ？Apple， 家姐 ，Apple， 你唔好嚇我啊！你唔好嚇我。call 白車。使唔使幫你打俾 Auntie 啊？梗係唔好啦，少少擦傷啫嘛，唔使打電話俾佢咁大件事啦。咁好啊，你坐下先，我去洗隻手。嗯。你知唔知點樣聯絡你朋友啲屋企人啊？ Apple 冇屋企人㗎，老豆老母啊死咗 N 年，不嬲都自生自滅嘅。親戚都冇個？我哋都斷晒六親㗎啦。總之咧，我而家咧就同 Apple 一齊住嘅，佢係我屋企人，我都係佢屋企人。Ada， 高 Sir 咁啱啊！因咩事受傷啊？哦，頭先有個靚妹咧拍咗遠春出馬路，咁我甩手拉翻佢翻嚟，唔小心整親，皮外傷嚟嘅啫。放假得咁薄 ，well done， 不愧為女喇拔嘅救生。高 Sir 你又知我讀女喇拔嘅？我以前讀男喇拔嘅，我最近收到校友會嘅會刊，見到你個名，原來你係第36屆學生會嘅主席嚟嘅。係咧，高 Sir 點解你喺度嘅？貪病啊？唔係，我啱拍完警訊，嚟緊呢集會介紹翻駐守急症室警員嘅職責，你會捧我場下？會，梗會。走得未啊？我送你翻屋企。哦，我仲要攞藥啊！我幫你攞啊！係高 Sir。Dr. Chung，原來你同 Ada 一齊。我去幫 Ada 攞藥先，你哋兩個慢慢傾啊嚇。Thank you。我陪你坐多陣。冇事咯，俾我走啦！唔得㗎，你啱啱洗完胃，醫生話你要留院觀察㗎。嗱，你喺度等我一陣，我幫你搞掂入院手續先。你做咩啊？坐翻低啦。邊位啊你？我叫 Mandy， 我知你叫 Apple。乜料啊？頭先你拍完嗨咗，衝出馬路爭啲俾車親，係我朋友救咗你㗎。多謝喎。我知有啲嘢咧係唔啱聽㗎啦，不過我都想講，以後唔好再拍院啊！生命冇 take two， 剔嘢冇好下場㗎嘛。不如你去拍政府宣傳片啦，啱晒你啊！我知道你冇親人㗎，得你自己一個人，所以你更加要識得愛惜自己。你講咩啊你？你冇喺度扮晒了解我啦！你知我幾多啊？我大把 friend 大把洗尺啊！走啦你！我唔想再聽廢話。誒，不如咁啊！我留我張卡片俾你，如果你需要幫手嘅話咧，你可以隨時打俾我。喂，你咪搞我個 friend 啊！社工啊，慳啲啦！走啦！小朋友夠鐘食藥啦，唔該晒啊！你咧遲啲有咩冬瓜豆腐咧，我一定照顧翻你㗎嚇。好啊 ，thank you 啊！唔係啊，花做咩啊？高 Sir 啊，喺 Facebook 度要 at 我做 friend 啊！哎呀，見你唔到，見你唔到，見你唔到，見唔到，唔係咁邪啊嘛，高 Sir 啊！ Hello， 高 Sir。Ada， 我喺 Facebook 嗰度 add 咗你做 friend 喎，你 accept 咗未啊？係咩？有咁嘅事咩？等我 check 下。啊係喎嚇，我即刻 accept 啊。咁我哋以後可以保持緊密嘅聯繫咯喎。點啊？隻手仲痛唔痛啊？夠鐘食藥未啊？
我食咗藥啦，一食完藥咧好鬼眼瞓嘅，一食哇，唉 sorry 你啊。咁我都唔阻你休息啦，早啲唞。我哋都早啲唞啦，拜拜。拜拜。點啊？咩點啊？你個高 Sir 好關心你喎。係咯，話時話，識咗咁多年咧，都唔知佢咁關心下屬嘅，都轉死性啊！佢最近應該係有啲轉變。講起又係喎，佢最近離咗婚啊 ！Bingo 咩啊？佢而家回復單身啊嘛，佢只係追緊你啦。唔係啊嘛，佢嘅前妻啊，好叻㗎，喺美國名校畢業，係出名門㗎。I'm not his cup of tea，OK？喂，咁你以前話晒都係女喇拔嘅學生會主席啊！唔好玩我啊！我唔想發惡夢啊！又唔准再講啊！如果唔係我單手都揼你㗎。媽咪，喂，聽啊你聽啊！做乜嘢啊？你媽咪都驚啊？唔係啊，佢成日叫我翻去食飯咯，咁嘅樣唔掂啊！你求其話我瞓啦嚇，你唔係下次爺爺打嚟啊，幫翻我啊！喂 Auntie， 咁你幫我跟埋啲手尾咯喎。OK， 同 Po Sir 去邊度撐台腳啊？你有冇咩好提議啊 ？Po Sir， 我出翻去先啊。我執埋啲嘢行得啦。慢慢。啊係啊，文文有冇打俾你啊？我頭先同個客開緊會，唔得閒聽佢電話。係啊，佢話喺新加坡嗰邊玩得好開心喎，個藝術展好多嘢睇啊！佢又最細嘅，啲哥哥姐姐個個都照顧佢。傻妹嚟嘅，叫咗佢自己照顧自己，學獨立噶嘛，仲要靠啲哥哥姐姐。佢始終都仲細，一個人喺嗰邊咁多日，好叻女㗎啦。我就係想佢叻女啲啊！如果嘥咁多時間都冇回報冇得着，好唔抵啫。點啊？中意去邊度食飯啦 Hi Professor。係。Eva， 想阻你一陣。講啊。Wilson 公司嗰個判頭林大鐵啦，原本咪話要求賠償10萬嘅，而家佢話屋企等錢急用喎，肯減到3萬蚊都制啊！佢制有咩用啊？要我制先得㗎，唔好話3萬啦，300都冇得賠啊！佢死人冧樓咩都好啦 ，Wilson 公司唔係善堂啊，要同股東交代嘅。況且如果一退讓將來成為案例嘅話，所有員工都要求索償，你諗下個後果會係點？明白，咁唔阻你哋。點啊？去邊度食啊？入東涌啦！上次你咪話東涌嗰間餐廳啲牛柳同梳芙梨你好中意食嘅。但係東涌好遠喎，我今晚仲有好多索償文件要睇嘅。點啊 Mandy？ 喂，你都係灣仔啊？接 Eva 放工？哇！你有千里眼㗎。你手機開咗 Apps， 我咪見到你咯。喂，我同阿 Jim 一齊啊，有冇興趣一齊食飯？你都好喎，我同 Eva 啱愁緊去邊度食飯，有咩好提議啊？我哋喺你後面街 Rubo book 咗位啊，你 OK？OK 啊，冇問題啊，5分鐘到。好，轉頭見。OK，拜。好啦，唔使諗去邊度食飯。Mandy 有介紹？係啊，後邊街嗰間 Rubo 喎，佢同埋阿 Jim 一齊啊，嗰個心理學家。哦，都好嘅，喺呢頭食完，快啲翻去做嘢。我都係咁諗，車都唔使落。係咧？點解 Mandy 好似知道你喺呢頭咁嘅？我部手機裝咗 Apps 啊嘛，有次同 Mandy 佢哋食飯，咁佢講開擔心個爺爺一個人周圍走喎，咁逼佢爺爺手機度裝 Apps，咁啊隨時知佢爺爺喺邊，大家覺得好好玩咁一齊 download 咗。Hi Jim。Hi。我帶帶 Eva。Eva 你好。你好。你坐。Mandy 咧？哦，佢喺洗手間。今日真係好啊！成日都想約 Po Sir 你食飯，今日真係約都冇咁啱。正話同 Mandy 去買香薰啊 ！Mandy 有個習慣啊，驗完屍之後咧，一定會喺 office 點啲香薰。佢聽我講話有個朋友開香薰店，諗住去睇下啦。點不知一睇就買咗咁多啦。正常啊，女人啊嘛。唔該。唔該。咁多位請嚟啲咩咧？嗱，你咪話喉嚨有啲澀嘅，要杯熱檸水加蜜糖啊！我都係兩杯。呢位先生，我要杯咖啡，仲有一位轉頭先啦。啊，佢啱啱聞完咁多香薰，調杯薰衣草茶俾佢咧，一定冇錯。順利，就咁樣唔該。冇問題。你有句咁信佢嘅？ Po Sir 同 Mandy 係最佳拍檔嚟嘅喎，我估應該佢哋有翻咁上下了解啩。我呢個拍檔等呢餐4人飯等咗不知幾耐啊，佢做努力啊！咁唔知 Po Sir 會唔會有啲咩溫馨提示俾我咧？4個字。
愛屋及烏。Mandy 細個嗰陣咧，一夜之間冇咗爹哋媽咪，係得呢個爺爺咧就最親嘅，你明㗎啦。我同博士行山嘅腳友，我諗應該 OK 嘅。咁啊掂啦。講緊咩唔掂啊？佢哋講緊男人點樣對女仔好咧先掂。咁做乜唔直接問下我哋啲女人咧？我都係咁話。咁啊，即係要聽埋 Eva 嘅溫馨提示先得啦。我覺得冇女人唔中意鑽石咯。咁如果男人要做到女人中意鑽石咁中意佢，就要好似鑽石一樣，要有4個先。就係男人要好 caring、好 cheerful、好 charming 同埋好夠 confident。不過咧，我就貪心啲，我想要多1個 C。咁你揀嘅第5個 C 梗係 creative 啦，有冇錯？全中。嗱，如果男人咧唔夠 creative 嘅話咧，真係好悶啊！咁你收到晒啦。消化緊。消化緊啊！咁即係仲食唔食得落嘢咧 ？Sure， 有2個胃噶嘛。嚇？你唔驚佢想劏開嚟睇下係唔係啊？喂，我真係咁諗喎。早晨啊！早晨。啊係啊！阿爸話今朝晨運完咧揾阿勤飲早茶，唔使留啲白粥俾佢喎。哦。係我啊！你都 download 咗個 Apps 啊？係啊！我聽你同 Mandy 講咁好玩，我梗係唔執輸啦。你快啲 accept 我啦！搞緊啊！你食咁少夠㗎啦？Mandy 咩事？哦好，我即刻嚟。做咩 ？Wilson 同我車，可以了解下。司機，救護車之前停啊！爸爸 Eva， 你點會喺度㗎？你俾車親啊？有冇事啊？冇，車親嗰個係個阿婆嚟㗎。不過頭先啊，真係險過剃頭啦！我晨運完經過呢度，哇，見架車啊，冚冚聲咁樣衝埋嚟，嚇到我成個彈起啊！好彩我啊身手啊有翻咁上下，先至閃得開㗎咋。嗱，嗰個阿婆咧就唔好彩啦，顧住嗰袋汽水罐，咪走唔切咯。阿爸，你冇事就好啦，我唔同你講住，我去做嘢先。嚇？做嘢？依家麻煩你出嚟攞份口供。唔麻煩，非常之樂意啊！總之，律師未嚟之前，咩都唔會做，咩都唔會答。兩位阿 Sir 早晨，我係 Wilson U 嘅代表律師，我姓周。周大狀，請你叫你嘅當事人合作啲，佢必須要先接受我哋嘅酒精呼氣測試。吹咩波仔啫？我冇飲酒，吹咩波仔？吹！你有冇講過啲咩啊？叫佢哋快啲咯，好攰啊！你見頭暈係咪啊？伏低唞唞啦。周大狀，余生佢拒絕酒精呼氣測試，我哋有權拘捕佢，而且我哋懷疑佢服食咗過量藥物，神志不清，我哋要帶佢入醫院接受檢查。啱啦，我當事人佢撞咗車，受驚過度，亦都見頭暈，佢都要求去醫院驗傷。啲人走晒咩？唔係啊 ，Pro Sir 仲喺度啊。哦，你唔出去食飯？唔啦，好似飽飽滯滯咁。你咧，你又唔食啊？而家食啦。咦？哇！火龍果好似幾得咁喎。我聽人講咧，火龍果好似可以幫人排毒㗎。唔知可唔可以排走你過俾我啲毒咧？咁你食啊？嗱。嚇？哦，咁我要排毒，你都要排毒嘅啫。嗱，我份人好公道嘅，一人一半。OK。喂，阿 Ken 啱啊！你張感冒病假紙做乜夾埋張乙型肝炎針嘅收據嘅？嗱，呢啲針我哋冇得 claim 㗎。8號啊，咪即係你飲咗酒之前2日已經打咗肝炎針咯？呢份人都幾扮嘢㗎喎，呃咗一餐 Angus beef 之後，仲要呃得我半個火龍果啊！咁都係一餐嘅 beef 啫，咪當壓驚咯。咁唔通你真係想我有事咩？你知唔知內疚咗幾晚都瞓唔着覺啊？你嘅飲呃死個大胃精。你係衰啲嘅，我都唔幫你啦。唔使幫㗎。咁我最多俾翻半個火龍果你咯。Sorry 啊，你店嗰啲嘢唔會食㗎。咩都唔使食啊，有 case 要出動。係，Pro Sir。係，Pro Sir。
我一入房就見到個女仔瞓喺嗰度，好恐怖喎！我咪嗱嗱臨出去揾經理咯。我當時咧就即刻走嚟睇下，咁啊叫咗個女仔幾聲，佢一啲反應都冇，咁我諗佢應該係死咗啦，所以我咪即刻去報警咯。高 Sir， 高 Sir， 點啊？下晝1點左右，執房見到間房又未退房，拍門又冇人應，於是乎就用房卡開門入嚟。入到嚟見到女死者瞓咗喺床度，冇晒知覺，於是乎就 call 經理。經理見到咁嘅情況就報警。女死者叫甄子瑜，英文名 Apple。死者身份證有英文名㗎？冇啊，你又知？我純粹直覺啫，你點知㗎？前幾日喺街度撞到佢，佢拍咗院，嗨晒咁要衝出馬路，一手拉翻佢翻嚟，然之後就送咗入醫院，所以知道佢叫 Apple。即係死者有服食藥物嘅習慣。應該係啦，唔阻你做嘢。唔該。Mandy， 頭先我嚟到同你同一個反應，真係估唔到你救咗佢一次，最後佢都係要死。睇怕都係 O.D. 啊，嗬。咩啊？check 到登記呢間房嘅人。余宗健先生，你嘅尿液報告已經出咗啦，係呈陽性反應，證實你之前曾經服食過危險藥物。依家你涉嫌喺藥物影響底下危險駕駛，導致他人受傷。一宗車禍嘅發生可以由好多條件因素造成，譬如現場交通環境、其他道路使用者，包括行人嘅狀態等等，未必單純我當事人一個人嘅責任。而家車親阿婆隻腳啫嘛，醫藥費余生會包，就算阿婆跛咗坐輪椅裝義肢，余生都會負責，養埋佢一世都得啦。諗下個阿婆執到啦，呢啲叫因禍得福。西九龍重案組。一宗交通意外都要重案組嚟處理。我哋懷疑余宗健先生同單命案有關，想請佢翻協助調查。我係 Wilson 醫嘅律師 Eva Chow，我想了解一下點解要我當事人協助調查。喺今日中午，有個叫甄子瑜嘅女仔被發現喺 T Hotel 607號房死亡。根據調查，女死者尋晚同另一名女子陪你嘅當事人一齊入住，而房間嘅登記亦都係余宗健先生個名。我哋好樂意協助調查嘅。不過 Wilson，頭先你撞咗車，咪話個頭有啲唔舒服嘅，而家見點咧？仲好痛，好辛苦啊！佢啱啱話有啲心翳啊，會唔會撞到有啲內傷，可大可小嘅喎？有冇事啊？唔好意思啊，我當事人要入相熟嘅私家醫院做個詳細嘅檢查，咁 check 下有冇腦震盪或者其他嘅內傷。我打俾阿 Doctor 鐘。咁喺余生入院前，我哋先同落份口供先啦。內傷可大可小啊，如果拖延診治，我哋呢一度冇人負得起呢個責任。咁啦，你哋兩個可以同我一齊去，咁睇下余生嘅情況幾時好啲，咪可以幫你哋落口供咯，咁大家都方便。尋晚你喺房有冇聽到隔離607號房有啲咩特別聲啊？例如啲打交聲啊、鬧交聲啊，同埋大力閂門聲咁啊？冇喎，尋晚飲大咗，9點零鐘翻到嚟，飯都冇食就瞓咗啦，聽唔到有啲咩聲喎。咁今朝咧？今朝6點零鐘我就餓醒咗，嗌咗 room service， 食完個早餐之後冇啊，都冇咩聲聽到。Madam 啊，呢個執房嘅口供。點啊？check 個肝溫，推斷 Apple 嘅死亡時間係凌晨3點鐘到5點鐘。嗱，雖然初步推斷 Apple 係服食過量藥物致死，不過都要翻去解剖過先至可以確定。OK， 你過嚟睇下。果然係 Paul Sir 啊！條毛巾都散晒，仲睇得出係個鞋印。照呢個鞋印嘅大細嚟睇，好明顯係一個男人。啊，你估會唔會係 Wilson 於？人嘅高度通常我哋腳掌長度嘅7倍，呢個鞋底嘅長度大概25.5 cm， 照比例呢個人嘅高度應該唔超過170 cm。問下榨子啊！你睇下呢度。
應該係化妝嘅粉底。中間嗰個係咩控嚟㗎啦？等等，大家睇下似唔似？曾經有人擺咗錶喺度，之後俾人拎走咗。擺低隻錶嘅係一個人，攞走隻錶嘅可以係另一個人。 Madam， 你好啊，贊，你而家喺邊度啊？我同卡路里跟咗 Wilson 醫去私家醫院，佢話唔舒服要做檢查，好啲嘅話先肯同我哋落口供。OK， 你而家幫我 check 幾樣嘢先。一，你睇下 Wilson Yu 嘅鞋底有冇坑紋；二，睇下佢有冇戴手錶；三，佢大概有幾高。等等。Madam， 係啊，點啊 ？Wilson Yu 嗰對靚皮鞋係皮底，好平滑，冇坑紋喎。另外佢大約係180 cm 高，手冇戴到錶。唔該晒，再聯啦。係 Madam。Exactly 你哋所講，攞走隻錶同放低隻錶係兩個人。攞走隻錶嘅可能係留低鞋印嘅人。你哋法證咪有個羅卡定律嘅，咩交換轉移現象，係咪真係咁嘅道理啊？啊，唔係咩？差唔多啦。正確嚟講咧係，凡有嘅物體接觸必定會產生轉移現象。犯罪者雖然會帶走一啲嘢，但係同時亦都會留低一個對抗佢嘅沉默證人，就好似呢個錶控同埋一個鞋印咁。即係話喺案發嘅時候，喺呢間房入邊，除咗 Wilson Yu、死者 Apple 同行嘅另外一個女仔，仲可能有第四者。另外仲會有一個可能，就係呢個第四者喺案發之後先至嚟攞咗隻錶。假設 Wilson Yu係最後一個離開嘅，佢走嘅時候好匆忙，冇帶走隻錶，同時亦都冇閂好呢度房門。之後有一個第四者發現房門好易被推開，就走咗入嚟。喺呢個時候，佢踩住一條跌咗喺地下嘅毛巾，所以留低咗有坑紋嘅鞋印。當其時死者嘅死肢咧就係側身背向房門嘅，所以個第四者入嚟嗰陣會有可能估計佢係瞓緊覺，但係又俾佢見到機上邊有一隻靚錶。若然呢隻錶真係屬於 Wilson Yu 嘅話，一定係一隻名貴嘅手錶。咁第四者就起咗貪念攞走咗佢。冇錯，佢偷咗呢隻錶之後，一定係好匆忙想走嘅。所以喺佢走嘅途中，仲踢散埋剛才佢踩到嘅呢一條毛巾。從呢條毛巾被向外踢翻嚟睇，我都同意呢個第四者係喺離開呢個房間嘅時候將佢踢散。咁呢個第四者最有可能係啲咩人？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擊他，越走近越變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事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擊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混亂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